點解佢會喺度㗎？呢度教會嚟嘅，人人都嚟得。我問你點解佢會喺度啊？你犯咗咩事去坐監啊？我是在罪孽裏生的，我是在罪孽裏生的，從我母親懷胎的時候就有了罪。呢個可能係神嘅意思。你咪黐線㗎！佢強姦咗我哋個女啊！你咪想我死先要原諒我啊？我係想你死，但係唔係就咁死。咁我諗Anton 可以講先，但我簡單講點解佢講先，因為呢個劇本其實最初係佢個畢業作品嚟嘅，我係後來先獲邀去同佢合作，咁可以Anton講先。我最初畢業嗰年咧就要寫一個長篇劇本啦。咁寫嘅時候咧，我就一直都好想探討宗教題材，因為我諗可能因為我3歲開始返教會啦，咁啊成日都對好多嘅宗教或者信仰上嘅一啲迷思，好想去拍出嚟。咁香港又好少關於基督教嘅電影喎。咁嗰次就 develop 一個故仔。咁嗰陣咧係我覺得香港嘅社會咧有一種好憤怒同埋仇恨嘅氛圍裏邊。咁但係咧有一次我聽到咧牧師就話你要愛你嘅仇敵。咁啊因為佢咁樣講咧，我突然間咀嚼呢句説話，我覺得好大嘅衝擊啊！就係因為愛你嘅仇敵係一個好大嘅矛盾啦。有時你原諒一個朋友都已經好難，你竟然要愛你嘅仇敵，即係你點做到嘅咧？咁而嗰陣我有睇過新聞係講一個炸彈案咧，有個恐怖分子殺咗好多人。咁而有個牧師出嚟就話佢想原諒呢個放炸彈嘅人，因為神係愛罪人嘅。我聽完咧，我好大嘅衝擊就係咧呢份愛好偉大，偉大到我不能夠承受，而甚至有少少違反人性。咁開始就突然間喺度構思到，如果企喺台上面講愛你嘅仇敵嗰個牧師，佢遇到一個仇敵嘅時候，佢會唔會原諒到佢咧？咁開始就 develop 呢個故仔。咁嗰陣其實喺演藝就已經認識林善啦。咁佢係我師兄嚟嘅。咁嗰陣有趣係咧，我哋成日一齊去電影節睇戲咧，就會撞到對方。咁其實因為雖然讀電影學院，但係咧中意睇戲嘅人咧又唔係好多。咁啊成日撞到佢就又係你啊咁樣。咁啊後來寫完呢個 project 咧，咁啊我個老師好想即係我覺得要揾一個 partner 去幫我咁樣啦。咁嗰次就提議林善，因為佢拍咗2條短片啦，都係講宗教啦，而且佢爸爸都係牧師。咁我就係覺得哇幾巧妙呢個即係機緣巧合之下，因為我就想揾一個對宗教嘅題材有興趣嘅人，而且佢又應該一定係熟悉牧師呢個 background 嘅人啦。咁最後就促成咗今次合作咯。咁我諗個片吸引，即係個劇本本身吸引我嘅地方，首先因為佢其實核心係關於一個人性同神性之間嘅一個衝突啦，即係人性同埋信仰。咁我呢個主題特別吸引我係因為我爸爸一嚟係牧師啦，咁但係我自細返教會之後，返到我諗高中嘅時候就離開咗教會，好耐冇返嘅。咁亦都到而家都唔會即係話自己係基督徒啦。咁但係因為拍呢個片又再重新好似要認識返教會或者認識返呢個宗教啦。咁所以我雖然唔係基督徒，但係其實宗教同我個成長同埋生命有密不可分嘅關係。咁所以呢一個主題其實一路不論係我睇戲作為影迷睇戲，或者作為一個編導去諗我創作啲咩故事嘅時候，我都會好想拍一個咁嘅主題。咁第二其實係因為我過去曾經有一個經歷，就係我以前跟教會去短宣咧，即係一啲短期宣教嘅 trip 嘅時候，認識過一個傳道人。咁嗰陣嗰個 trip 我哋相處得 OK 愉快嘅，但係後來咧就發現原來佢捲入咗一個風化案。咁就冇得繼續做傳道人，咁又甚至離開咗教會。咁細個嘅我都不時喺度諗，佢仲會唔會返教會咧？或者教會成日講愛啊、接納啊、寬恕啊，咁呢個人返去，咁佢哋啲教友或者啲牧師係咪真係可以接納到佢咧？又或者當然佢哋可能口講會話啊寬恕啊、接納啊，但係當佢真係要接觸呢個人嘅時候啦，係咪又真係可以做得到咧？咁
呢個問題一路喺我嘅心裏面，其實直到去我讀電影第一次報鮮浪潮嘅時候，我都因為用呢一個 subject matter 去構思咗一個短片，咁都攞咗 funding 㗎啦，準備拍㗎啦。但係後尾又發現，其實一個短片係拍唔到呢樣嘢嘅，係要長片嗰個篇幅先至去講到呢個 issue。咁但係我後尾就不了了之啦，就拍咗其他嘢啦，跟住之後又冇再諗住繼續拍啦。咁輾轉之下咧，又睇到 Anton 呢個劇本，咁我就覺得咁似我嗰陣想講嗰啲嘢嘅，但係即係個故事當然唔一樣啦。但係個題材同埋關於一個犯過性嘅罪行嘅人，佢如果佢誠心悔改，或者佢覺得我想認識呢個宗教，我想返教會喎，咁一個牧師或者一個教會嘅群體會點樣睇佢咧？係咪真係可以接納到佢咧？個寬恕係咪真係可以實踐到咧？咁我覺得所以我好想拍啊，即係種種嘅因素加埋，最後就係因為學阿 Anton 話齋就係嗰個社會氛圍啊。當陣時其實好多深層次嘅矛盾啦，好多人內心其實有好強烈嘅憤怒，或者甚至一種仇恨。佢哋其實係唔知點樣繼續走落去，但係同時亦都已經開始有其他人就講會話你放低啦、寬恕啦，我哋向前看啦。即係呢啲嘢講嚟都冇用㗎啦，即係解決咗佢啦，我哋唔再講就得㗎啦。咁樣咁，但係係咪真係咁簡單一個寬恕或者一種正面咁樣去諗，即係咁樣我哋就可以解決到咧？呢一個我自己都冇答案啊，我都喺度諗緊。咁而呢個片正正就係以一個教會嘅包裝，教會作為一個題材做切入點，其實就係講呢個人性嘅掙扎，同埋關於呢一個寬恕同埋仇恨之間嘅拉扯，究竟點樣去揾一個 resolution？ 咁我就覺得好值得喺而家呢個時候拍一個咁嘅戲，咁就展開咗呢個合作。我覺得其實我諗翻起，我覺得係我感激兩位導演嘅信任先嘅，因為始終呢度係我第一套電影，同埋我冇真係讀過關於演戲上嘅任何課程，咁佢哋願意信任我覺得係某程度係俾咗一個信心，我喺呢套戲裏邊可以再發揮得好啲。咁然之後我就覺得我冇諗過一套電影係俾咗好多第一次，即係可能同兩位大前輩合作啦，咁 even 我都冇諗過可以同團隊一齊去到東京，咁我覺得某程度係俾咗好多養分我喺演戲路上。咁最初點解會揀 George？ 其實又係要重複講一個有趣嘅故事啊，就係咧，其實我哋當初就係casting 見好多唔同嘅年輕演員嘅，咁冇話一定要邊個嘅，咁但係見咗一段時間之後就發現其實好似個個都爭咁啲，即係我哋有時都唔係好噏得出嚟啲咩，但係總之就覺得好似唔係咁樣。咁嗰陣時已經係就嚟要拍啦，因為定咗其他啲檔期啊，秋生哥又已經撥到一個空檔俾我哋，就係1月2014年1月要拍，但係到12月我哋都未揾到嘅，即係23年。咁就之後我就收到佢 send 嚟嘅阿 George 嘅 IG， 就話不如我哋見下佢啊，即係呢個可能啱喎。咁當陣時其實阿 George 啱啱就做完那年盛夏我們綻放如花呢個劇啦，咁個反應都幾好啦，亦都多咗觀眾認識其實阿 George 係可以演戲嘅喎，亦都可以演得幾好喎。咁所以嗰陣雖然我就咁睇 IG 嘅時候，其實覺得唔係好啱啊，因為佢係一個偶像啊，即係全部都係好似好型啊，跟住皮膚又白雪雪啊，跟住完全我唔會覺得佢就係可以做呢個強姦犯嘅角色。咁但係當陣時我又覺得即係見下一見無妨嘅，即係有時演員都係即係佢出嚟可能同佢啲相好唔同噶嘛。咁就約咗阿 George 去見面，咁見咗一次之後，其實已經覺得個特質其實好啱，因為其實佢咩 I 人 E 人嗰啲咧，佢就應該係 I 人嚟嘅。佢即係好唔偶像嘅，佢真人其實係比較內斂啲啦，同埋即係好似驚驚，即係好似好即係以一個藝人嚟講，佢好似比較驚同人去溝通咁樣。咁有啲覺得同呢個角色嘅質地又有啲似喎。跟住加上我哋再去考慮嘅時候，就會覺得一個偶像佢會肯去挑戰一個強姦犯嘅角色，呢件事其實係大家都會覺得想睇下係咩一回事，因為其實係唔討好噶嘛呢個角色。咁一般演員可能都要諗下究竟接唔接咧，佢仲要係一個偶像喎。咁我覺得呢個組合或者呢個選擇其實係會帶到新鮮感俾觀眾，咁就覺得即係當然經過咗 casting 嗰啲啦。點解會揀阿 George 咧？因為我特別係睇到佢有個特質係，我覺得佢有一種好 innocent
嘅感覺。咁而佢同埋我唔知我睇佢做戲嘅時候咧，我覺得有個 gut feeling 係佢唔係一個偶像咁簡單，佢係好想俾多啲嘢我哋睇。咁所以就做咗個 casting 啦。而點解 cast 中咧？其實係我哋我哋叫佢演一場，就係佢對住阿秋生角色，就係對住牧師講一段道歉嘅説話。咁然後佢演嘅時候咧係好真情流露啦。然後佢嘅喊咧係好真摯嘅。咁我哋嗰陣好被佢嘅演出而觸動到，所以跟住就覺得真係非佢莫屬啦。其實嗰個分工，即係如果好一句咁樣講，就其實劇本佢主導嘅，但係可能畫面嘅風格就我主導多啲。但係其實嗰個過程裡面唔係分得咁清晰嘅，即係因為其實劇本當然佢寫啦，但係我當然有參與嗰個劇本嘅討論啦，有俾一啲意見或者一啲我想加嘅嘢、想改嘅嘢，咁佢都會吸收唔同嘅意見啦，包括我同埋演員監製嘅意見去改個劇本。咁而嗰個畫面風格嘅意思，即係其實我係有主導去諗一個整體嗰個表達嘅方向，即係可能嗰個畫面上面、鏡頭上面或者美術上面一啲方向就我提出先嘅。但係其實亦都我抽咗一啲時間同攝影師同埋美術去睇一啲唔同嘅戲，去揾點樣拍呢個片啦。咁但係其實嗰陣佢可能花時間去改緊個劇本。咁佢改完交咗出嚟嘅時候，其實我哋又會一齊去再去傾，或者去聽到我哋傾嘅一啲嘢，又會再俾意見，或者覺得咁樣唔係咁好喎，不如試下咁樣，跟住就會入翻去個討論入面。咁所以現場個分工就有時候佢都係可能改劇本或者執啲對白執到最後一刻，咁我就已經喺現場可能傾緊嗰啲鏡頭點樣安排。咁嗰個機動性，我諗可能你可以再補充多少少。我諗現場係仲過癮，因為我哋得14組拍啦，咁每日都幾長幾急嘅，咁佢基本上係冇思考嘅空間添。咁但係多個人就多個腦啦。咁當時咧我諗因為我哋拍黃秋生先生咧，佢有個工作模式咧，佢中意飛紙仔。我唔知佢係咪中意飛紙仔，但係佢覺得需要啦。咁但係咧我哋3個當時咧就係我哋嗰陣諗住，拍戲就攞住份劇本，咁我哋就熟我哋嘅劇本，咁去到就按機位拍啦。但係去到咧好多時候就係黃秋生會捉咗我，就話喂，我哋呢版咁樣改，跟住呢版唔要，我哋要重新寫過呢度。咁咧咁我就會即刻咧就因為都冇得拗，我哋要即刻要改啦。咁我就同阿秋生就對一次新嘅對白點樣，跟住我 walkie 啦就喂，諗先，我哋重新嚟過，啱啱啲機位唔要啦。跟住咧又同阿 George 講話，我哋重新背過呢啲對白。咁所以就都幾 intense 㗎嗰陣嗰個情況。咁但係我覺得就係多個人就佢可以安排多啲鏡頭上美術上嘅處理，咁我就可以安排對白同埋同演員去溝通咁樣咯。當初係有少少招架不住嘅，因為我未經歷過呢樣嘢。咁當第一下接觸嘅時候，個腦某程度係有少少空白咗嘅。但係後尾就係覺得其實都係一種訓練嘅機會嚟嘅。咁之後就冇話按住嗰種規模去嘗試下學習，因為秋生哥其實佢都有不經意地帶啲經驗俾我嘅。咁慢慢喺佢身邊學習到，咁我都覺得之後其實都比較舒服啲。我覺得製作上係冇太大分別嘅，大家都係抱住一團火去拍好一個作品。反而係可能我後尾發覺就係角色上嘅塑造，劇集係可以透過好多集數慢慢 build up 俾觀眾睇到，但係電影反而就係你要一下中嗰個位。即係冇太多時間俾你鋪排角色，所以好多時你要做嘅功課要比較多，咁然之後你先喺現場就要夠準確咯，演出嚟嘅嘢。我當年拍畢業作品又好啦，或者先浪潮嘅片都好啦，我覺得最大分別係咧短片咧，我哋專心講好一件事就夠啦。咁當然咧都係好考功夫嘅，即係你點樣嗰一件事以小見大又好，或者你點樣去諗好個 blocking 啊，諗好對白，全部都好重要。但係咧長片世界咧，我發現啦，尤其是寫劇本嘅時候，我會好容易迷失。咁因為我覺得短片咧就似一個好細嘅地圖，
長片咧係一個好大嘅迷宮。咁我記得我由畢業嗰陣寫到開拍之前嗰日仲寫緊，咁咪喺一個幾大嘅迷宮裏邊咧，成日蕩失路。好多時候咧寫會，我寫緊啲乜嘢咧？呢個點解會無啦啦咁樣噶？咁我最後改咗 around 17、18稿，每一稿都差唔多由空白頁重新打過嘅，每次都我好 frustrating。咁我覺得咧長片最考一樣嘢就係堅持。短片咧你好多嘢你推倒重來咧，你都仲可以。但係如果長片你推到重來咧，真係好考你嘅毅力。所以如果有人問即係譬如寫一個長片個秘訣啊或者咩係咩咧，我覺得係即係堅持咯。即係我覺得對比天馬行空啊創意啊，我覺得你堅持到尾咧先至做得到。對我嚟講嗰個分，即係今次比較大嘅挑戰或者體會，可能唔係短片同長片之間嗰個分別，反而係一個獨立製作嘅模式同商業電影個模式。因為雖然當然呢個片係一個好比較少見、比較冷門嘅題材啦，但係其實總會拍電影呢個計劃佢都係標榜我哋係拍商業電影嘅。咁呢個我哋其實由一開頭得到個投資都已經有呢個認知喺度。咁而我之前拍過嘅短片就係《鮮浪潮》啦，或者港台嘅單元劇啦，咁樣其實嗰個模式其實好多時候係我一個人話係點就係點㗎啦，即係不論個劇本上或者製作上一啲決定或者剪接上。咁而今次呢個商業電影模式，可能當中會有一啲唔同嘅人去溝通或者去俾意見，即係包括監製啊、演員啊，或者係唔同嘅部門嘅人去俾嘅一啲意見。咁我覺得作為呢個片嘅導演，其實當中點樣去平衡或者去考慮，其實係俾我係好大嘅學習。因為其實以前可能自己決定晒所有嘢，即係好聽就係叫有自由度，但係即係一個負面啲去諗就係其實嗰樣嘢好容易去出事啊！即係因為嗰樣嘢係冇人會真係俾一啲即係可以同你即係好相左嘅意見。即係令到你可能諗嗰樣嘢未必行到，要逼你諗一個好啲嘅方法。咁但係今次一個咁嘅模式，其實可能有時有其他人會覺得，喂唔係咁喎，唔係咁喎。咁你去同佢去諗，即係你去諗佢嘅意見嘅時候，可能佢講嘅嘢又真係好過你講嘅，又或者佢講嘅嗰樣嘢唔係你本身諗嘅咧，又逼到你諗一樣更加好嘅嘢，或者更加適合嘅嘢。咁當中嗰個點樣去溝通或者點樣去平衡，我覺得係淨係拍短片係一定唔會得到一種咁樣嘅經驗。咁我覺得你長遠嚟講，作為一個導演，你要去繼續去拍戲，其實一個咁嘅經驗係好重要。咁而好好嘅係今次呢個計劃，其實都係好鼓勵一啲經驗比較淺嘅創作者同埋即係演員啦，包括工作人員啦同埋導演啦，去實踐同埋去點樣去做啦。咁所以當中有一啲意見可能同我本身諗未必一樣嘅，但係其實佢都係去 guide 緊我去做一個更好嘅一個作品出嚟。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經驗係好重要。我自己最大嘅參考其實未必係個內容嘅參考，而係嗰個風格或者一個處理嘅一啲方向上面嘅參考，就係一部叫做《First Reform》嘅一部美國電影。咁佢嘅導演就係 Paul Schrader，就係的士司機，即係馬田史高西斯 Taxi Driver 嗰個編劇。港譯就叫做《牧師的最後誘惑》，電影節譯名。咁 Apple TV 就而家叫做咩？因罪之名。咁嗰部戲係我一個拍呢部戲諗點樣去處理佢嘅表達上面一個好重要嘅影響或者參考，因為佢係用一種比較克制啲或者一種比較壓抑啲嘅風格去呈現一個其實係好強烈同埋好扭曲嘅一個，都係講一個牧師嘅內心嘅掙扎同埋衝突。咁我覺得兩套戲嘅故事即係不赦之罪同 First Reform 當然好唔似啊，但係佢入面一啲 struggle 其實係共通。咁我覺得，所以佢點樣拍咧，其實好多時候都好影響到我哋點樣去處理，或者去點樣去諗點樣拍呢樣嘢咧。我自己有一套參考我編劇嗰陣嘅電影咧，叫 Boy A 啊。我唔知道中文譯名係咩，但係佢 Andrew Garfield 做男主角嘅。咁佢係講佢係一個色囚，
跟住佢出到嚟，你喺呢個世界裏邊點樣去生存咁樣啦。嗰陣我最大嘅 inspire 就係因為Andrew Garfield 嘅角色咧好人畜無害，咁所以我有少少其實阿樂嘅角色都係 based on 佢嗰個去寫咁樣嘅。反而咧好多人咧以為我哋有參考嘅麥陽咧，我哋就專登冇參考嘅，即係因為我哋知道每次我哋一講宗教題材呢陣就話即係麥陽啦咁樣。咁其實我哋專登就係我哋千祈唔好再翻睇，唔好再掂，咁啊令到即係希望最後唔似啦。其實我覺得其實都唔似咧，去到最後，我諗係一個幾唔同嘅電影嚟。不過我自己有參考 Boy A 咯。我諗基礎係根據個劇本去塑造嘅。咁其次係我會前期我會睇一啲關於青少年罪犯嘅紀錄片，即係可能香港同台灣比較多少少。因為我想留意嘅就係好多人一聽到罪犯就會覺得佢係惡，但係我想了解嘅係佢哋背後嘅動機，同埋就係乜嘢原因導致到佢哋會做咗呢個行為，多少少係了解佢哋背後即係真實嘅，可能因為屋企嘅背景或者係貧富嘅影響，定係其他嘢可能缺少咗某啲嘢，然之後我喺呢個方向去令到阿樂嘅角色再多少少 texture。感覺嘅就係當初未真係接觸到佢兩位嘅時候，會有啲緊張嘅。跟住後尾去到可能第一次圍讀嘅時候，會發覺佢哋已經喺圍讀嘅時候已經展露出何謂專業喎。咁呢樣係已經我好前期有嘢學到嘅嘢。咁去到拍攝嘅時候，就秋生哥成日都話要俾翻錢佢，因為佢成日好多時要不經意。無論喺演技又好 even 做人都好，佢會俾好多提示我，但係佢唔會明示咯，佢好多時係暗示，即係可能會捉我喺耳邊講一兩句，然之後我就需要好快去消化。如果唔係嘅話，阿樂個角色會好快歪咗咁樣。我諗其中一個最大挑戰就係我哋可能拍嗰陣個剔與剔之間，如果真係要求個演員重做，真係要有種好精準或者好有一個說服力嘅原因話到俾佢知點解我哋要再拍一次。因為可能以前拍短片嘅時候，有時可能揾啲演員可能經驗比較淺啦，或者甚至係素人，咁即係有時真係你叫佢做乜佢就聽係啦，叫佢就聽你講噶啦。即係可能拍好多次唔解釋嘅，即係可能話做多次啦，好似唔係幾啱 feel，可能佢都要照做。但係今次可能有秋生哥同埋阿蘇老師蘇浩華咁，其實。有時我哋想拍多次嘅時候咧，佢哋都會覺得明明都做咗㗎咯喎，做得即係有咩問題咧咁樣。咁我哋嗰個時候就其實要係好準確咁樣去表達到我哋對於啱啱嗰個 take 入面有啲咩係唔滿意，或者覺得可以做得更好，或者係個方向係咪點樣可以處理得啱啲咧？咁喺嗰個壓力底下，我哋可能就會要用字要準確啲，或者即係諗得清楚啲，點解我哋係要拍多一次。咁我覺得呢個俾到我哋一個訓練嘅，就係因為我哋唔可以即係有個限制啊嘛，有個框架啊嘛。咁樣我覺得喺呢一個過程裡面係令到我哋更加越拍越清楚自己究竟想點樣，同埋究竟要求緊嗰個人物或者嗰個演員嘅處理上係點樣。我自己有種感覺咧，係我會諗到一句説話，係恐懼本身係最需要恐懼嘅。即係咧喺未拍秋生之前咧，即係我哋風聞有佢啦，即係聽講佢拍戲又好惡啊，跟住會即係好多好令人驚嘅一啲嘅諗法啦。但係我哋一見到秋生哥咧，其實我覺得第一個印象就係其實佢好 nice 同埋好專業，即係佢冇架子嘅，佢每講嘅一個批評或者意見咧，全部都係想為個劇本好啦。咁我諗其中一個最大嘅挑戰係當時圍讀嗰陣。咁因為佢係一個好有要求嘅演員，咁其實我中意呢啲嘅，即係好過佢咩都跟住照讀就算㗎嘛。咁啊圍讀嘅時候咧，佢直頭讀下咧，佢話：喂，我讀唔到落去啊！喂，即係唔係人講嘅呢啲。嗰陣哇，圍讀十幾人喺度，阿監製喺度，老闆喺度咁樣。咁我坐喺度，點算啊？跟住佢就話：我即係改啦，唔改唔得喎。咁我面都紅晒啦。咁但係跟住後來同阿秋生即係坐低，我哋逐場睇逐場改，然後我覺得係學到好多嘢嘅，即係佢每一個 point 都係有佢嘅原因，同埋好 make sense。而我最欣賞就係咧，佢絕對可以用佢嘅即係叫做權威啦，去壓到我哋啦。但係佢係
佢係純粹用理據去講理嘅。咁我諗我最開心嘅有一次咧，我同佢拗，因為我都可能因為我寫嘅劇本啦，我都盲塞嘅，咁我會有時有啲位斟酌就哇唔係喎，我真係覺得要咁樣喎，咁同佢死頂，咁佢竟然最後肯聽我意見，咁嗰下就覺得哇，即係幾有成功感啊嗰下，咁啊所以就證明其實秋生真係唔係因為佢 ego 咯，而係因為佢好想件事好，所以我係好即係拍完呢個你我更加欣賞啊秋生。我哋同佢傾嘅時候咧，佢係知道，佢即係一早已經知道嘅。咁而佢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嘅 attempt 添，因為佢好想就係嘗試用嗰種沉默，尤其是夫妻之間嘅沉默，去表達呢個角色嘅之間嘅張力啦。我諗佢第一次同我哋見面嘅時候咧，佢已經講咗話佢好中意嗰場同阿秋生一齊悼念個女嗰場戲，因為係一句對白都冇，然後佢哋好安靜咁望住個蛋糕。佢話呢一個先咧 set 咗成套嘢。呢一個通，佢完全即係明白套戲係想做乜嘢。咁而我哋同佢解釋就係、去到車嗰場，就係佢同阿秋生有個 confrontation，一個好大嘅鬧交。嗰場咧，佢真係可以將所有前面嘅沉默咧爆發晒出嚟。咁佢就可以釋放佢之前儲落嗰啲 energy。咁我諗係一個佢自己都好中意呢個 attempt 啦。咁我哋都合作得好開心。呢場，點解？因為我覺得呢場係佢帶俾我個嗰種感覺係行苦路，咁就係我冇試過真係赤腳行上一條山度，而嗰日嘅感受係真係覺得若然你真係做錯一件事，你係必須要經歷一條好艱辛嘅救贖路，你先可以得到寬恕。咁我拍完嗰場係有嗰種感覺裏邊，而嗰種感覺係好深刻嘅，係啊。我諗嗰場咧就其實我唔可以直接講，因為係一個大劇透嚟嘅，咁就其實就係接近結局嘅一場高潮嘅戲。咁我諗睇過嘅朋友應該會知道係邊場戲啦。咁主題曲。唔係，咁總之係要牽涉呢個牧師同埋呢位朋友嘅一個，係啦，就係嗰場啦。咁嗰場戲其實係因為其實係呢個戲嘅核心啊，因為就係講緊嗰個贖罪同埋嗰個仇恨嗰個到最後嘅一個大嘅 round up 啦，即係我費事劇透啦。咁嗰場戲之所以深刻係因為拍之前其實係非常緊張，因為係一個真係高潮戲。咁同埋我記得我拍之前真係我好耐冇祈禱啦。我拍之前嗰晚真係祈咗次禱，因為係即係好唔知會發生咩事，同埋因為拍之前我哋都有傾過秋生哥會點演咧，好似大家都唔知，甚至係佢嘅嗰場戲嘅重要嘅對手就係阿師母蘇玉華，其實佢都覺得估唔到嘅喎，到時睇下佢點演先知嘅喎，咁樣，所以好多不確定性同埋，因為嗰場戲其實個拍攝上都比較複雜啦，又牽涉一啲動作啦，又牽涉一啲，總之係大壇嘢啦。咁嗰場戲我哋其實諗得好清楚究竟點樣拍，跟住亦都拍之前同秋生哥 brief 過究竟我哋想點樣，睇下佢有冇咩意見咁樣。咁所以到最後出到嚟，我覺得都佢起到一個震撼嘅效果嘅喺成套戲入面，同埋加埋佢阿秋生哥嘅演繹其實好重要啊！即係大家冇諗過一個牧師一路睇佢係咁樣，到最後係會咁樣嘅喎。咁呢場戲我覺得到最後係好印象深刻，亦都係覺得即係呢場戲好即係好重要，即係因為呢場戲真係會令到嗰個戲係有一個提升喺度。我自己一直最難忘係阿樂同埋牧師食漢堡包嗰場戲。嗰場係佢哋第一場真係坐低傾偈嘅一場戲啦。咁而牧師佢有一路請佢食包，一路咧係咁追佢一啲問題。我覺得嗰陣我係俾阿牧師嗰個好凌厲嘅眼神咧震懾到嘅，因為其實佢問一啲係好似關心佢嘅問題，但係其實咧又想追，譬如佢問佢你犯咗咩罪，你咩時坐監？咁阿樂咧係傻更更喺度食包啊！你做咩問我啲咁嘅嘢啊？我覺得呢場係我哋成套戲裏邊咧第一次佢哋有呢個 confrontation，所以好重要。而且我係俾阿秋生佢有一個突如其來嘅動作咧係嚇親嘅，因為佢
食其實寫到最後嘅時候咧，佢有下突然間阿秋生有一下反應好大咁拍咗張台一下啦。佢拍張台嗰下咧，其實我哋冇人預料到嘅，係佢自己 improvise 嘅。咁佢覺得嗰下嗰個角色忍咗呢個僆仔好耐，佢一定要做啲嘢發泄一下。咁而所以佢拍台嗰下咧，我全部都哇嚇一嚇，直頭好似我記得係廚房有嘢冧咗添，所以係好深刻啊呢一幕。個定義，我諗有時如果係基督教入面，佢可能個教導裡面可能有一種錯覺，就係令到好多信眾覺得嗰樣嘢要即時做到，因為可能牧師講道就會講你要寬恕啦，咁即係你仇敵要愛佢，為佢祈禱咁樣。咁好多人其實佢未必做到，或者未必即刻做到，但係又好似有一個權威話俾我知要咁樣做喎。咁但係嗰樣嘢其實係咪需要即時去做到咧？或者其實可能係一生嘅，即係點樣去實踐嗰個寬恕嘅過程，或者嗰個仇恨佢到最後未必可以解決到，但係佢會隨住時日會有一個轉化或者一個沉澱，即係好似個戲個結局都係有一個咁嘅意思啦。咁所以我覺得嗰樣嘢未必係需要係一個好即時做到嘅一樣嘢，亦都我諗，因為我自己喺教會都一段時間啦，咁都觀察過，見到有好多嘅牧師或者神職人員或者去到教徒，其實好多時候佢哋都即係成日可能講寬恕啊講愛，但係其實佢哋都未必做到嘅，都係互相好多芥蒂啊，好多仇恨或者憎恨。咁嗰樣嘢，當其實係違反人性，或者係同個人性有好大嘅衝突嘅時候，點樣去實踐咧？或者係咪一定要逼自己去實踐得到咧？咁我覺得係值得大家去再諗多一諗嘅。我第一個即時諗到嘅字係寬恕好難，因為寬恕咧in general 就係受害者去寬恕一個加害者。當呢個寬恕發生嘅同時咧，其實個傷口係存在嘅。咁喺即係我哋如果講聖經啊，原文希臘文嘅話咧，寬恕係講緊赦免你嘅債，即係講緊如果你爭我100蚊，我免你嘅債啦，唔使還翻俾我啦。呢個係叫寬恕嘅意義。咁其實好蝕底嘅喎，即係點解佢借我100蚊，我要免佢咧？即係我唔使收佢錢咧？但係我諗就係因為係一個冇出路嘅感覺，就係咧，當傷口已經造成咗啦，咁你唔寬恕，你仲可以點咧？咁你唔寬恕，其實你放唔低喎，但係你強迫自己放低咧，你又做唔到喎。所以我第一個諗到就係好難。我覺得係取決於事情嘅大小，同埋每個人嘅原則都唔同。咁可能我當朋友唔還錢俾我，咁其實我可以選擇唔原諒，但係有啲人可以選擇原諒。但係可能遇到一啲極端嘅事，我覺得大部分嘅人都未必會選擇寬恕到，因為呢樣嘢係學到咗話齋，就係口講係好容易，但係當你若然你噏不出口，其實你翻到屋企你都仲係會有個傷痛喺度，所以我覺得係解決唔到呢樣嘢。我覺得而家我覺得其實應該大部分都要去專注做好自己呢個崗位先，即係可能演員又好，導演又好，就係其實你好多你控制唔到，因為你都顧唔到市場動向或者其他嘢，反而就係要做好到自己本分先。係啊，我會覺得而家係一個香港電影轉化緊嘅一個階段，即係佢當然好個行業整體有一個萎縮嘅情況，但係咁其實你會見到好多嘅作品係可能喺以前比較蓬勃啲嘅時候，佢未必有機會可以出現。即係我覺得我哋呢部戲可能都係一個例子，即係要獨特喺呢個時間，其實佢先至有機會去面世。咁我覺得，所以佢當然整體環境唔係好難用樂觀去形容啦。但係喺呢一個咁悲觀嘅環境裏面，其實都會有一啲嘅生命力，或者係屬於呢個年代獨特嘅個性嘅作品可以出現得到。咁我覺得有心去繼續創作嘅人，佢一定會揾到個方法去繼續拍。咁所以我就自己唔會太過被個大環境去影響。我希望多啲電影公司開戲啦，俾多啲機會新導演啦。即係雖然知道係好困難，但係其實咧，即係我唔係一個計數嘅人啦。但係其實我覺得香港觀眾咧係中意睇港產片，係越嚟越中意。即係我哋睇翻呢幾年最好收得嘅都係港產片。
所以我覺得其實真係可以俾信心香港電影咯，即係香港電影人要相信香港電影，因為我覺得觀眾已經相信緊啦。一部歐洲斯洛伐克嘅電影叫《Servants》勞民啊，其實亦都係我哋拍不赦之罪嘅時候勞民。唔係農民，勞民，sorry，就係同攝影師同埋 Anton 都有攞過出嚟討論，同埋作一啲參考咁樣嘅。咁嗰個係一部黑白電影，即係大概係一部現代拍嘅黑白片，就係講以前一個時間裏面一班神學生係面對一個比較複雜嘅社會嘅環境底下，佢哋點樣去作出一個信仰上面嘅抉擇，而呢種抉擇又可能同佢哋喺個社會上面對嘅現實係有一種嘅矛盾。咁我覺得其實呢部戲佢其實都算係幾冷門嘅，即係好多可能睇開電影或者有睇電影節嘅朋友，佢都未必有聽過呢部戲。但我覺得其實呢部戲係好適合喺而家睇。咁如果你對呢個信仰或者宗教電影呢個題材，或者對於呢個信仰同埋我哋嘅生活，我哋面對緊嘅社會之間嗰個關係係有興趣嘅話，咁我覺得呢部戲係好值得去揾嚟睇下嘅。我近期咧有一套電影好中意嘅，好想推介嘅。我希望我而家講嘅時候仲上映緊嘅，叫做《貓貓的奇幻漂流》（Flow）。咁係一個動畫片啦，講一隻貓面對洪水嚟啦，咁佢點樣去生存？咁同埋好多小動物一齊，咁係好可愛嘅一套戲。因為我睇嘅時候咧，我感受到電影語言嘅魔力喺裏邊。佢冇對白啦，而且佢刻畫嘅動物咧係用佢哋嘅動物本能去作為佢 character，所以咧佢唔會有嗰啲好美國嗰種，即係譬如隻貓會識講嘢啊，或者會搭膊頭啊，所以係一個好真實而且好奇妙嘅旅程，所以我中意貓或者對冇感覺嘅，但係我覺得睇完之後你會想養貓，係啊，好 Q 啊！我推介嗰套叫做《飛越瘋人院》啊，係啊，因為我覺得呢套係我睇過咁多部電影嘅反思比較多少少嘅，就係其實究竟精神病究竟係邊個去定義精神病，同埋就係精神病嘅人，究竟其實佢其實佢諗嘢嘅思維其實同我哋正常人係相似，只不過可能佢哋諗嘅角度會唔同，但係好多人就會定義咗，哦，佢嘅精神係有問題，所以我唔會同佢有任何嘅接觸同埋溝通。但係我覺得唔應該係咁樣。係。咁嗰陣，咁我同時都係一位演員啦，即係我演過《G 殺》同埋《正義迴廊》。咁當時我提名，唔好我提名就係當然渴求一個表演嘅機會啦。咁我知道哇，呢個同秋生哥演戲喎，跟住之後又咁即係咁複雜個角色，即係一定係充滿住發揮機會。咁我就開始好想自己做啦。跟住之後我越嚟越想嘅時候咧，咁佢就開始越嚟越驚啦，因為個劇本佢就寫咗好耐，就覺得哇呢個佢心血結晶嚟嘅喎，即係我一個咁嘅演員係咪可以做到咧？咁佢好驚佢個心血毀於一旦啊！咁就即刻開始諗緊死啦！我哋有咩人係未諗到咧？